佐敦地鐵站 D 出口轉左過條馬路就係㗎啦。轉咗係咩嚟㗎？我係秒秒增值平台嘅課程設計總監 Lansley。我同咖喱導演會示範點樣用一部手機將 AI 生成嘅劇本拍成為精彩又吸引人嘅宣傳片。呢度就係102號啦，跟落嚟啊！喺呢度撳20樓。今日我哋要去嘅係佐敦柯士甸道102號20樓全層嘅秒秒站，佢係一個全新嘅線上線下商務平台。一入到嚟就有一個飲食樂園，只要簡單登記就可以送1000分當現金換豐富嘅嘢飲美食。哇！仲有好多養生嘅燉湯添啊！哇！真係有好多特色美食啊！入到嚟有一個坐擁270度尖沙咀靚景、3000幾尺嘅大廳。咁而家咧講緊咧就係呢個同埋之後我哋咧咁，但係我哋都想俾翻多啲嘢佢嘅，咁我哋就會跟我入嚟呢個白金會員專區啦。呢個咁開揚嘅海景景觀，真係上堂開會都特別開心精神啊！等我試用下呢一個咁方便嘅電子白板先。哇，真係好好用啊！第一隻啊，3、2、1 ，Action 入去。仲有一個巨型 LED 鍋，效果又獨特又震撼。哇，真係好大個 LED 鍋啊！哇，睇隻鴨。哇，睇下隻鴨。哇，睇下幾大？係啦，目前幕後食大陸嘅生產商歡迎加入我哋嘅，等我哋手把手帶你做好你嘅 IP。快啲嚟啦 ！Action！ Action！